咁跟住教呢個咧就係冬蓉燕窩羹，咁材料就有上湯啦。咁呢個上湯就用咗老雞啊、火腿啊、豬骨熬4至5個鐘熬成嘅。咁仲有冬瓜，咁就魷魚啦。咁魷魚就洗乾淨，搣咗浸衣，唔單切絲嘅。椰香花，咁椰香花喺夏天嘅時候喺街市都好容易買到嘅。咁仲有蒸好咗嘅瑤柱，咁瑤柱洗乾淨之後咧，擺啲水，然之後蒸大概1個鐘頭到。冬菇啦，咁冬菇咧就浸軟咗，然之後洗乾淨佢，等切絲嘅。同埋蝦係剝殼嘅。咁當然仲有燉好咗嘅 Golden Nest 金燕窩。好啦，可以整啦。咁首先咧就煲熱個上湯先。呢個上湯咧非常之香濃嘅。咁然之後咧就將個冬瓜刨咗陣皮啦。刨皮嘅時候咧，最緊要切入啲，盡量唔好見到啲綠色嘅皮。咁等陣攪出嚟嗰個冬瓜蓉咧，就更加幼細，咁同埋冇咁多纖維㗎。咁切入啲啊，盡量嚇。因為而家切唔夠嘅話咧，咁出邊嘅纖維比較多啲嘅，咁整起嚟嘅冬瓜蓉咧就比較粗啲啦。呢個餸咧夏天好啱食㗎，因為比較清同埋比較潤。咁我仲要將頭先切得唔夠深嘅部分啦，再切翻入少少。咁去咗個囊啦，之後咧就切薄片。咁盡量咧就切薄啲喎，因為薄啲嘅時候咧就容易咧短啲時間可以將佢煲腍㗎。好啦，跟住個湯咧就滾啦喎。咁跟住咧就將個冬瓜擺落去，煲大概15分鐘，煲到冬瓜透明變腍為止。好啦，咁煲緊冬瓜嘅時候咧就可以做埋其他嘢啦。咁可以將個魷魚切絲啦。好啦，夠啦。跟住咧就將個冬菇洗乾淨之後咧，就去咗個丁。睇下切絲嘅。好啦，大概10零分鐘之後咧，冬瓜應該係腍晒㗎啦。係喎，所有冬瓜咧已經變晒透晒明，咁同埋已經腍晒啦。我哋可以咧將佢移過嚟，你可以擺落一個攪拌機，或者用一個呢啲比較方便啲嘅 blender 啦，將佢全部啤溶佢。好啦，變成一個好幼細嘅一個冬瓜蓉，係咁樣。
跟住咧再開翻火啦，將頭先切好咗嘅冬菇啊、魷魚啊，咁甚至乎你自己中意食嘅材料擺落去都可以嘅，瑤柱啊。 係咪見到都好嘢味咧？同埋蝦啦，擺埋落去，一滾翻起淥熟就得㗎啦。你可以攪攪佢啦。哇！好啦，等佢滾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處理個冬瓜啦。 如果用翻呢個原材料度做器皿咧，個賣相就會靚好多啦。我哋咧就喺個底度咧切平少少，俾佢容易啲企喺度嘅。 等佢容易啲企嘅，然之後咧，我哋揾尖啲細啲嘅刀，就喺個冬瓜度咧，就將中間肉解出嚟。咁中間嘅啲肉咧，仲可以用翻，唔會嘥㗎嚇。 亦都唔難整嘅，之後咧，加翻啲坑啦。咁呢個冬蓉燕窩羹咧，就係一個夏天好啱飲嘅湯嚟嘅。 咁冬瓜係消暑啦，咁加埋燕窩又滋潤啦、養顏啦，咁仲有好多好鮮味嘅海鮮，一家大細都適合飲㗎。我哋好容易咧，就可以將呢個器皿整出嚟啦。 一啲都唔難㗎，係咪？只有步驟咧，好多睇起嚟好難嘅嘢咧，其實咧亦都好容易處理嘅啫。咁相信一般家庭主婦咧，喺屋企都好容易做得到嘅。嗱，我哋可以逐層逐層咁樣啦。 將個冬瓜肉起出嚟，好啦，整好咗啦。但係咧，收一收條邊，俾佢靚仔啲。好快咧，就整起咗一個用冬瓜整嘅碗啦，係咪好靚咧？咁跟住咧，已經滾啦喎。 咁啊，要落啲鹽，調味㗎。咁最後咧，就將啲椰香花，最後先落喎嚇，因為滾就得㗎啦，擺落去，撈撈佢，咁就可以閂火㗎啦。我哋咧就可以將佢裝落呢個用冬瓜整嘅碗入邊。
哇，好多料，好靚嘅。下邊請客啦，我保證你啲客咧會拍爛手掌。咁然之後咧，將頭先燉好咗嘅燕窩咧，趁熱喎嚇，就倒埋落去。哇！跟住攪勻佢啦，咁就可以食啦。咁樣咧就整好咗啲味冬蓉燕窩羹啦。